今日一大早我就落街買個新鮮嘅豬心返嚟。廣東嘅春天啊，又濕又熱，我個心抱同個仔一話瞓唔着呢，我就會煲呢個湯俾佢飲啦。就係飲咗幾次呢個湯，一晚10個8個鐘，你想發個夢都難啊！豬心呢，我就已經洗乾淨啦。你睇下燕姐仲準備咗咩搭配？酸棗仁呢，要攞個刀背拍一拍佢，等佢易出味。野孩子嘅麥冬、北五味、紅皮蓮子、圓肉、百合，有個分心木。分心木呢，就係你打開個合桃之後呢，中間嗰個隔膜，仲有加2粒椰棗落去。咁新鮮嘅豬心呢，我就唔飛水啦，就咁放落去煲得啦。平時晚黑瞓覺啊，碌嚟碌去都唔同老周公傾偈嘅話，煲多幾次呢個湯嚟飲下啦。煲呢個湯呢，就先大火煲滾佢，然之後呢收中細火，再煲多50分鐘就可以啦。加少少嘅鹽調味先，啲味道好特別，酸酸地，加埋啲肉味呢，都幾好飲㗎。